大家好，我係菲力。咁最近咧得意嘅產品咧就特別多啦。咁啊，我都中意咧同大家分享一啲特別嘅產品。咁其實咧我揀產品都要咧，真係咧我自己有用啦，又或者我有興趣咧，我先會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啊，相信大家咧應該都會對一啲產品會幾有興趣嘅。咁所以咧都會同大家講下啦。咁今日同大家講啦，就係啊呢一隻便攜嘅 Printer。咁呢隻便攜嘅彩色嘅噴墨 Printer咧，冇錯啊！你見到咧係啦。即係咁細隻，直頭咧可以咧平時一袋喺袋拎出街都可以嘅。咁呢樣嘢咧，即係我以前咧都有幻想過咧，即係我哋去做嘢啦、拍嘢啦，即係究竟有冇啲咧可以真係便攜嘅一啲 Printer可以攞出去，隨時改嘢咧都即刻印到出嚟咧。咁呢一隻咧就終於做得到啦。咁於同大家去試下呢一隻有內置電池又細隻嘅一個彩色噴墨 Printer 啦。咁先同大家開箱咧睇睇呢隻嘢啦，咁同埋咧睇一睇個 spec 啦。咁本身咧呢隻嘢咧，咁就係個正重量就750克，就唔連嗰個嘅即係叫進子器啦，即係你外加進子器啦，亦都唔連嗰個墨盒咁750克，因為相對咧其實都唔係重嘅，因為佢始終入邊有電池啊嘛。咁個列印咧佢黑白咧就係每頁大約係23秒啦，彩色就45秒啦。咁啊視乎翻啦你嘅內容啦。咁另外咧最大嘅列印寬度咧就係210mm。咁另外咧介色度咧就係支援300個DPI 嘅。咁另外紙張當然啦，即係都係 A4 紙啦為主啦，咁都唔會再大㗎。咁始終再大個部機要好大部啊嘛。A4 紙咁大家都標準啦。咁另外紙張重量咧就支援70克啦、80克啦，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標準嘅重量嚟嘅。咁有線咧支援 USB 2.0，咁啊好似即係2.0，好似即係比較舊啲，咁其實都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偏嘢啊，其實好細塊喎，咁一定夠晒啦。咁無線咧就行 WiFi 啦，咁啊染 4G 啦，入邊內置電池12V 1800mAh嘅。咁另外咧Type C 嘅輸入啦，支援5W 2A 嘅 Type C 啊。咁大家即係應該大多數人屋企都有 Type C 嘅充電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佢可以每個墨盒咧，黑白咧可以用到500頁嘅，彩色用到200頁啦。咁啊以咧ISO 標準咧5% 嘅頁面複合率咧去計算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打開之後咧，個盒咧入邊係有一個好簡單一個 Printer 啦，即係都係冇好容易攜帶嘅，因為其實個 size 真係比較細啲。咁另外咧，即係頭先提到啦，佢本身係Type C 嘅充電啦，咁大家可以用翻 Type C 去即係充電啦。咁其實咧佢本身如果你話充電用晒嘅，咁其實都可以插 Type C 咧係作供電使用嘅。咁一般咧，但係如果你充咗電嘅話咧，都唔需要額外俾電佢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佢入邊咧有塊布啦，咁另外咧就其實咧最緊要咧就係有墨盒啊嘛。咁如果大家咧即係揀咧即係單墨盒嘅話，就可能淨係黑白啦。咁如果你揀咧雙墨盒嘅話，就係有彩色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普通即係想印黑色普通黑白文件咧，咁你淨買黑色都已經 OK 噶啦。咁頭先提到啦，即係個列印咧黑色咧，大約係20零秒到啦。咁其實我都揾咗一份咧，即係 PDF 啦，求其嘅印份嘢同大家試下啦。咁我覺得個速度咧都尚算 OK 嘅，因為其實咧一般我哋出到去咧打印咧，即係其實都咁緊急咧，其實應該就唔會印太多嘅。咁即係如果你真係好大量要印嘢嘅話咧，我相信可能你都會諗其他方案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好緊急要印一啲嘢咧，其實我絕對覺得咧呢部機係夠晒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咧，即係個 real time 嘅錄影啦，咁亦都睇到咧，即係佢可以咧，即係印得有幾快啦。咁另外咧都同大家測試咗啦，用彩色嚟印出嚟啦。咁其實咧就你話好靚又唔會㗎啦。咁始終呢啲 Printer 都係俾大家應急使用啦。咁但係咧就作為咧即係可以緊急啦，想印啲嘢啦，又或者想印啲唔係淨係黑白啦，想入彩色嘅話咧，的而且確咧都係一個選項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大家冇需要彩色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直接咧就買個黑白咁就已經可以啦。咁大家如果間中有啲需要彩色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可以買埋彩色個墨盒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就即係你自己去衡量翻自己嘅需要咯。
咁講一講感受啦，咁其實呢隻機咧當然係賣點係細啦，咁又亦都好方便可以攞到出去啦。我自己係有大量使用 MacBook 嘅人嚟嘅，咁佢就真係唔支援 MacBook嘅 support， 咁但係官方話搞緊㗎啦，咁但係咧你平時你拎出去咧，咁你通常我啲 mini PC 啦，或者有 iPhone 啦，或者 Android 機啦，咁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呢樣我相信大家即係手機總有啦啩，即係你冇冇得用 MacBook 印啦，可能唔支援啦，但係我咁相信咧電話你都總會有，咁所以雖然一個少少喺呢一刻嘅一個問題啦，咁但係我相信咧即係大家都應該唔會太介意嘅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即係佢墨水啦，本身就防水嘅，咁所以你話你要好即係好極端啦，即係有天氣出去落雨又拍嘢，或者係要倒一些水都唔會花嘅，咁你相信咧呢個唔係你嘅一個第一選擇啦，即係你要好嚴苛要求話啲墨水要防水要成嘅話，就呢個就唔係你嘅目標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如果你係印相啦，大量印即係大印相啊，大量印文件要印好多嘅話咧，咁始終佢呢個機咁細隻咧，即係都唔係一個你絕對係去選擇嘅其中一個即係因素啦。咁你要印得多，你真係攞大機出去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要或者你出去，其實你都係想印幾份嘅啫，你都唔會印得太大量噶啦。咁所以我相信咧，即係大家聰明嘅消費者咧，會自己識得選擇嘅。咁你話至於賣點方面，佢咪真係做到咧？我覺得 OK 嘅，起碼佢自己個 size 啦，佢可以印到個嘅 A4 啊，或者佢嘅磅數嘅紙啦，又或者佢內置電池啦 Type C 啦，可以用到電話印嘢啊，等等咧，其實基本功能全部都已經提供晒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都係一件咧，即係唔錯嘅即係產品嚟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平時去即係出去咧，基本上唔會諗帶編塔嘅，即係你點會帶個編塔出去印嘅啫？咁因為平時唔知即係分享多少少啦。雖然即係呢個即係開頭我落諗嘅時候諗分享都冇諗過話要講咁多嘅。咁其實因為平時我哋出去拍嘢啦，都我推隻車仔啦，即係有一個拍攝車仔可以擺嘢啦。咁但係你唔會真係攞個大編塔，即係雖然加個編塔你可能都係唔係話好大，但係你對比呢個 size。完全係兩樣嘢嚟㗎嘛，即係如果大家有見過編塔啦，我唔知有冇再後生啲嘅話，唔知咩叫編塔，但係我諗應該唔會嘅，係啦。咁呢個 size 嚟講，我覺得絕對係方便嘅。咁但係就有啲即係話可唔可以印到大過 A4 啊？咁冇辦法，咁 size 問題啦，咁同埋支援300個 dpi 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你要便攜，你印再大過 A4 嘅，我諗有啲太高要求嘅，即係我唔係話幫個廠佢哋講嘢，但係我自己覺得有大家合理啦，咁所以就相對大家可以衡量翻佢可以做到嘅嘢，亦都係咧大家嘅要求佢做唔做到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啦，即係歡迎下面即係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咧，就可以撳入去睇下呢個編塔啱唔啱自己啦，價錢啱唔啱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，我相信咧呢個都會幫到手嘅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咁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，對於呢個編塔啦，對條片啦，對於新產品有啲咩想我試想嘅話咧，隨便下面歡迎留言去傾下啦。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